嗱呢一節咧，咁通常我哋梗係要問下啦。嗱，我哋首先我想問下咧，咩叫開光啊？我哋成日，因為你成日強調嗱，譬如我哋有啲產品，喂出邊都有啦，點解同你買啊？就係、開光嘅意義啦。開光係咩啊？開光嘅意思係將嗰件點講咧？將嗰件物件啦，由佢普通一件物件就請菩薩開光。開光嘅意思係請菩薩加點靈力落去，等嗰件物件稍為有啲靈氣咁解咯。嗱，嗰、個物件可能係嚿石，可能係嚿水晶啦，嗰啲開光啦。但係如果我哋開光係佛像咧、神像咧，嗱，基本上我嘅認知啊，我唔知你哋辟住出邊香燭鋪點同你哋講啊，我嘅認知，凡人係冇可能幫菩薩開光嘅。因為我哋凡夫俗子，人家係菩薩，你憑乜嘢同人家開光？係咪先？你自己啲嘢開光，你都要求菩薩。你憑乜？你凡夫俗子憑乜嘢同菩薩開光？咁我哋如果你用呢一個咁樣嘅理論啦，咁 OK，咁而家即係話我哋冚家產所有佛像嗰啲，我哋拜鬼噶咯喎，火有神嘅。嗱，你可以觀賞菩薩幫你個佛像開光，你係要觀賞菩薩幫你個佛像開光。而家全部話同菩薩開光嘅人都咁講噶，都係咁嘅意思㗎。佢梗係唔係用自己肉身同人開光啦？因為佢出嚟做俾你睇係佢咁樣撩一大輪，跟住話得啦，俾翻個關公你開咗光㗎咁。咁你做嗰啲乜嘢？你撩一輪啫喎。係咪先？真正係要請菩薩，請菩薩嘅。唔係你而家講緊嗰啲呃人嘅人啦。唔係真嗰隻都係咁，要請菩薩開光，要幫菩薩像。你話你撩一輪，你去懷疑係你即係唔係呢個世界上有冇得同菩薩開光先？你不如咁講。我嘅認知係冇。咁即係全世界都呃人，屌你老母閪！唔好撚講呢啲節目啦！屌你老母！原來中所有呃鳩人㗎，原來呢個世界上所有玄學係呃鳩人㗎。你首先嗱，開光嘅意思係乜嘢咧？開光嘅意思係將一件物件賦予佢，菩薩賦予嗰件物件嘅靈力。咁而家我唔係講呃鳩人嗰啲啊，咁你屌你賣嗰啲嘢咪呃鳩人咯？你啲神就咪呃鳩人咯？你講乜撚嘢啫？你聽我講埋先。你話冇嘛？我好撚清楚問你啊嘛，你都咁樣都反應唔到，你講乜撚嘢啫？以後做條撚生意啊？嗰個係物件，唔係菩薩。咁你的而且確呢個世界上係有觀音廟噶嘛？有觀音廟，但係佢幫菩薩開光係要觀賞菩薩灌注落杯水度幫我屌你冇計知啊！咁呢個世界上係有人觀賞菩薩用杯水同我個菩薩開光噶嘛？係啊。咁嗰啲就唔係呃人啦。如果用嗰個角度嚟睇，咁你頭先講係絕對呃人啊嘛。屌你老母！屌你即係講乜撚嘢？所以啲岩齊啲人把口就係唔叻咯。我梗係明你意思啦。你人梗係不能夠同菩薩開光啦。咁你係咪要請菩薩上身又好，或者你觀賞菩薩，即係用你嘅 term 啦？啱唔啱啊？嚟開光啊嘛。然後你就話咁撚話，我唔知出邊點係咁啊，即係全部呃鳩人咯。其實開光有兩樣，開光其實仲有加持。不如我又問下你家，咁你識你鬼哥，你唔會答錯啦嘛？